大家好，我哋迎風維修專家嗱，今日咧就嚟到將軍澳嘅卡西，咁咧就維修一部西門子嘅 WK14D320GB 嘅洗衣機，出現咗23，咁好常見嘅啦。23咧多數都係門鎖問題，咁啊開唔到門啦，咁我哋點做咧？下邊呢個拆開先，睇先，跟住我哋咧就挑翻開洗衣機嘅底冚嗰兩粒壁先，拆開出嚟啦。咁咧就見到一個紅色嘅緊急開門掣。我哋要將個緊急開門掣咧向下拉，同時咧將個手柄開門，咁就開咗門嘅啦。咁開門之後咧，我哋熄機啦，就換翻個手，換翻個門鎖。咁換門鎖嘅時候咧，將個門嘅防水圈拆咗出嚟先。呢個就係個鎖啦。咁呢部機咧，呢個23呢個情況都非常之常見嘅。咁如果大家緊急需要開翻門先咧，咁就要開翻下邊個紅色柄，拉翻開翻門先。跟住咧就可以揾翻我哋去更換翻呢個門鎖零件啦。咁呢個舊嘅零件啦，呢個就新零件啦。咁安裝簡單嘅啫。緊急開門柄啦，我必須要裝翻嘅。跟住電線啦。之後咧就可以試一試部機嘅開門同鎖門嘅反應。裝翻螺絲。呢個情況咧，經常都會時不時唔得，因為個門鎖咧啱啱壞嘅時候咧，可能間唔中開得轉，又可以開到門。咁如果佢完全壞晒嘅話咧，就點都開唔到門嘅。咁我哋依家咧就裝翻個機防水圈。裝好咗之後咧，裝翻防水圈嘅鐵箍。裝好鐵箍之後咧，就可以繼續試機啦。入水啦。好，試下熄機開門先。排翻機嘅水，解鎖開門。好，依家就洗衣機完全正常㗎喇。日後大家有啲任何洗衣機問題，都可以隨時聯絡翻我哋迎風維修專家。多謝晒，拜拜。